ただする日に焼けた君が手を振るから期待してんだ。約束の季節に飛び込む人形みたいに校舎の隅にひまわりが咲く。照れてばかりじゃかっこ悪いね。青空にまさぎみたいほど君を思ってる。夏が来るから海へ行こうよ。ちょっとだけだじっと待って迷う日もあるけど、へこむ毎日取り戻す日々。君に会って笑い合って始まりよ夏休み。走り出した背中には嘘にのない気持ちが映るから、 T シャツの向こう側キラキラ輝く魔法みたいな。花火の音にかき消されてる君の言葉が夜風と変わる。肝心なこと聞こえないけど同埋 Excel Studio 呈現嘅《Yata Shiro Dako》嘅温柔嘅歌聲。咁咧，今日就我哋要姑咧為大家表演啦。咁我介紹我哋咩把先啦，我哋嘅琴手 JC 係啦，跟住咧就係我哋嘅吉他手 Oscar， 之後就我咧主唱 Malu， 同埋我哋有個伴舞 Sophia。係 Sophia 唱住喺 Kick 山呢個地方，真係十分之好啊！好啦，咁啱先嗰首歌就係 Yui 嘅 Summer Song 啦，咁大家其實都應該有聽日文歌，都會聽過嘅啦，都出名嘅一首歌。咁我哋之後送俾大家呢首歌咧，係最近一套係咪最近咧前排一套新番《盾之勇者成名錄》嘅一首ending。咁我覺得自己覺得聽完之後幾好聽嘅，咁希望送俾大家聽咁樣啦。あたしが隣にいるうちに。
せめてその日までわがままを聞いて取れていないギャルゲノにないや、はあ、あたしか隣にいるうちに愛をもっとあたしにください、欲張りってごめんなさい、あなたの愛に溺れたい、あたしか隣にいるうちに愛をもっとあたしにさと空を睨む、ついてないやってそう誰かに憎んで君に気づかずに情けないな、妬み恨みつらみクソみたいな嘘、全てが消えてなるなれいい、何を信じれば何も信じない、もう信じられるものなんてないよ、 あなたが隣にいるうちに愛をもっと教えてください、欲張りが隣にいるうちに愛をもっとあたしにください、溢れるような思い出あなたを包み込みたいの、嗰首系藤枝勇者成名录嘅一首歌啦，咁咧好，咁跟住嗰首歌咧就系、是、我上次玩 live 都有唱过嘅，咁我哋自己好中意一首歌啦，咁系164作曲编曲咁样嘅，就系、是、如果上次有睇我哋 live 都会听过呢首歌啦，叫《天之约》，天山嘅胆小鬼，咁呢首歌其实佢都带俾大家好多意思，咁。是什麼意思，可能大家可以在歌的感覺上聽一下啦，希望我們都可以
即大家覺得好聽啦。咁咧，大家如果聽嗰首歌都可以留言同話俾我哋聽嘅喎，喺個 YouTube 嗰個直播度留言。Hello， 大家好啊！見到好多熟人啊，忠粉喎、啊、你哋，忠粉們，多謝多謝多謝。咁之後咧，其實 Kickstarter 依度同埋 Express Studio 咧，佢哋之後都會搞好多唔同嘅 show 啦。咁之後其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 ACG band 啊，或者 ACG 嘅 busking 嘅人會上嚟依度，即係上嚟 Kickstarter 同埋 Express Studio 度玩音樂直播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 follow 咗 Kickstarter 同埋 Express Studio 個 IG 啊、Facebook 嗰啲嚟留意佢哋最新動態啦。咁我送俾大家下一首歌《天之若》。首歌就是《天之若》啦，
咁我本身其實都一路寫啲歌咧，即係佢係本身做開 Vocaloid 即係 V 加嘅一啲歌啦。咁其實佢有其他好多好多歌都好聽，大家有興趣都喺 YouTube search 164嚟到揾下佢啲歌嚟聽下嘅。係啦，因為我哋都本身都係想帶俾大家多啲日文歌啦，因為本身可能香港人即係都少部分人會聽日文歌嘅。咁其實如果大家即係本身冇聽過日文歌，聽到覺得中意嘅話，係我哋覺得好開心嘅一件事咯。咁咧，多謝 Sylvia 啦，好捧場啊你，同埋多謝 Playing 係啦，仲有呢個 JC Hair 同埋呢個睇下先啊，小編都多謝你啊，小編又見到 Maru 表末，好開心，打錯字喎、啊、小編。多謝大家，咁咧我哋送俾大家下一首歌咧，其實就係我自己我好中意一首歌嚟嘅，即係其實我好多歌都好中意啦。第一首歌係叫做我排名榜上面嘅歌啦，佢係一首 sad 好 sad 嘅歌，即係當我覺得生活上好多嘢好唔如意，好唔如願，好唔開心嗰陣時咧，我就會自己聽呢首歌，跟住之後靜靜地一路聽呢首歌一路喊，即係嚟到抒發我嘅情感咁樣咯。咁如果即係大家其實傷心嘅時候都會聽歌啊，或者可能會做其他嘢，睇下啲 sad 嘅劇嚟到去令到自己可以抒發到情緒噶嘛。咁呢首歌就係我抒發情緒嘅一個途徑咯。咁啊送俾大家啦，被生命掩護著，因我戰而揭開你哋的。有 CHIC Chan，thank you 你，唔識讀 Chi Chan 啊，多謝你。死んでもよくて周りが死んだら悲しくてそれが嫌だからっていうエゴなんです他人が生きてもどうでもよくて誰かを嫌うことをファクションでそれでも平和に生きようなんて素敵なことでしょう画面の先では誰かが死んでそれを誰かだ誰か歌ってそれに感化された少年がナイフを持って走った僕らは命に嫌われている火事が燃え込む押し付けていつも誰かを殺したい蓋を簡単に電波で流した僕らは命に嫌われているカロカロ死んで泣いた変だとかカロカロしく命を見てる僕らは命に嫌われているお金でないので今日も一日中ダメを謳歌する生きる意味なんて見たです無駄は自覚して息をする寂しいなんて言葉でこの傷が笑われていいものかそんな意地ばかり抱え今日も一人ベッドに眠る少年だった僕たちはいつか千年に変わっていく年老いていつか枯れるのように誰にも知らずに落ちてゆく不死身の体を手に入れて一生死なずでね生きているそんな SF を妄想してる自分が死んでもどうでもよくてそれでも周りは生きてほしくて矛盾を抱えて生きたよなんて怒られてしまう正しいものは正して言いなさい死にたくないなら生きていなさい悲しくないならそれでもいいからずっと一人で笑いよ僕らは命に嫌われている幸福の意味すらわからず生まれた環境ばかり憎んで簡単に過去ばり呪う僕らは命に嫌われているさよならばかり好きすぎて本当はかなわな知らない僕らは命に嫌われているな夢だまむれて全部枯れて返し物
た死んでしまうかもしれない。全て無駄になるかもしれない。朝も夜も春も秋も変わらず誰かがどこかで死ぬ。夢も明日も何もいらない。君がいていいね、それでいいそうだ。本当はそういう歌が歌いたい。命に嫌われている結構いつか死んでいく。君だって僕だっていつか別れないように朽ちてく。それでも僕らは必死に生きて、命に必死に抱えて生きて、殺して赤いて笑って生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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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ろ。剛才那首歌就是 Energy に嫌われている，被生命厭惡著。咁我自己個人係好中意馬虎馬虎嘅翻唱嘅，因為佢係唱到，即係我自己即使你覺得首歌係好澎湃啊，好深刻啊，但都唱唔出佢嗰種撕心裂肺嘅感覺。咁大家可以聽下我哋 YouTube 嗰啲唔同嘅 cover 啦，全部都好聽嘅啲歌，係啦。咁呢首歌雖然就係有啲 sad 啦，即係講到生死嘅一啲問題啦。咁但係其實佢都係想鼓勵大家，有啲咩事都要 eat it， 即係活下去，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喺呢個世界上，因為都好多自己嘅挫折啊，或者係困難出現咗啦。咁好多時候大家可能會諗到啲唔好嘅嘢，咁其實就係唔好咁樣咯。即係你仲有好多人喺你身邊支持你，你仲有好多嘢未做，所以就呢首歌就想帶出呢啲咁嘅意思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感覺到少少佢嘅感受啦，係啦。咁之後嗰首歌咧，正面少少嘅，雖然佢唱起嚟好似有啲都係哀號嘅歌，但係佢就想叫大家勇敢咁去做落去，做自己嘅主角。咁就係美波嘅 Mineta。咁希望送俾大家一首歌啦，我飲啖水先。係啦，咁 JC 彈下嘢先，我哋聽下 JC 嘅鋼琴獨奏。呢啲叫咩啊？飲水嘅 ASMR。再近啲，要飲多次，撞麥添。係啊，聽到嘢嗰陣。ASMR 啊，大家，擘大你隻耳仔啊！好啦，咁送俾大家美波嘅 Mineta。愛想はいた、僕がお前を守るからってさ。ほんとかっこいいよな、主人公でさ。僕で言えばただ逃げ出すだけの村ビートブレキャラだな。夜中の日出せず、笑ってかけてはないで。戦った、救った、愛想はみんなの人気者だった、人だった、当たり前。僕で言えばただ主人公にすがって頼る。村人しいくらいかな。ただ朝待ってた、何もせず僕は一人ベッドの上で一杯のスープを飲みながら、テレビの前でまだ同じようなニュースを見ながら、まだいつもの平和を待ってたんだ。一つだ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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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僕がここにいる証拠。誰だって待ってるって、僕だってそれがないかがわからないから歌ってんだろう。
来ることも飽きてた。面倒なことやったたしいプールでよかった。でもなぜか部屋にあるギターだけは捨てれなかった。少しだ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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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変われないよ変われないよ。やっぱ僕はこんな僕だからさ。少しだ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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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日常でも居場所が欲しかった。一つだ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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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僕がここにいる証拠就是美波的 Mingata。 其實美波這個女仔呢都是一個很好的歌手加這個作曲的人，因為這首歌是她自己唱加上自己作曲編曲的和填詞，所以其實是一個很好的才華人。大家都喜歡聽這些歌，其實因為都很好聽。這首歌大家都可以上 YouTube 聽一下美波的原唱，是再更加震撼一點。我唱得就沒那麼好，還唱了歌詞，大家當 沒唱錯，當沒聽過。其實我不說你都不知道的，是不是你都不會知道的，是不是？除非聽過這首歌聽到很熟，聽了百幾次那些人。多謝你們啊。咁咧，介紹下一首歌先啦。我自己都唔記得下一首歌。下一首歌咧，就我哋後面嘅呢個電視機嘅主要出現原因啦。知唔知點解？因為這個咧有好多 Nico 酱 Nico 酱貓貓。咁咧，我哋下一首歌咧就係貓啦，叫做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啦。我都係 Oscar 推介俾我先至聽過呢首歌。佢成日都揾到好多好歌，聽完之後哦叫我聽喎，所以送俾大家啦。我哋貓呢首歌。是 from 呢個 dish 嘅，係啦，送俾大家。哇，多謝呢個 Chick Chan 兩米長腿，我都想有兩米長腿。兩米長腿，你邊度見到兩米長腿？依度依度依度米一米，跟住下面兩米咁樣咯，兩米長腿，正啊，仲高過姚明我。好啦，送俾大家下一首歌《貓》。大家貓一聲來聽一下，不如在下面留言貓一聲，正。是我們的嘉威已經喵了一聲，不過錄不到進來，有點可惜。大家可能到時 playback 放大回就聽到他這樣喵了。好，送給大家貓。夕焼けが燃えてこのマジックと飲み込んでしまいそうな今日に僕は君を手放してしまった。
嫉妬か不安だとでも嫌だ。だからこの僕も一緒に飲み込んでしまうよ。夕焼け取れるのは取るのいかないよな。明日ってうさいほど来るよな。ここは寝とんなんだら笑っちゃう。家まで帰ろう、一人で帰ろう。昨日のことなど幻だと思う。君の顔なんで忘れてやるさ。バカバカしいだろう、そうだろう。君がいなくなった日々もこのどうしようもない気だるさも心どうからったわけがして、頼りない僕は寝転んで猫になったんだよな。君はいつかフラッと現れてくれ。何気ない毎日は君色に染めておくれよ。夕焼けが燃えてこのまじこと飲み込んでしまいそうな今日に、僕は君を手放してしまった。わが好きだ僕らまた意地から出会うことは可能なのかな。願うだけ無駄だな、もうダメだ。家まで着くのがこんなにも嫌だ。歩くスピードは君が隣にいる時のまんま。思い出めぐらせ感じからなるとめ息ばかばかしろよ。笑えよ。君がいなくなった日々は面白くない、つまらない。全力で忘れようとするけど全身で君を求めてる。猫になったんだよな。君は急がまたあの子焼き痩せてよ。矛盾ばっかで無茶苦茶な僕を慰めてほしい。心と体加減がして頼りない僕は寝転んで猫になったんだよな。君はいつかフラッと現れてくれ。何気ない毎日を君色に染めておくれよ。君がもし寝ぐるようだったらこの腕の中で抱きしめるよ。気がしてるならそのぬぐぬぐし精一杯のぬくもりを剛才這首歌就是 Dish 的貓，本身它是男仔原唱來的，但也有很多好聽的女聲翻唱，大家都可以上 YouTube search 這首歌，就叫貓而已。其實我自己很喜歡一個 channel The First Take， 它會很多時錄那些現場歌嘛，這首歌都是有在裡面的，都是透過 First Take 知道這首歌，大家有興趣都可以 search 聽一下。講一下下一首歌，我都不記得下一首唱什麼。下一首歌應該是很多人都聽過，應該聽過，因為這首歌都挺舊下的，是的，都是不是舊的，其實差不多，就是我想 Yui 的年代應該，是的，都不是很舊的，Yui 的年代，Yui 很年輕的嘛，因為，是的，那下一首歌就是西野加那的 Best Friend， 大家聽過的都留言給我聽啦，是的，都看看大家的留言先，又熄了個門。我都後生，我梗係後生啦，我18歲嘅啫，依家係咪先？唉，唔好提年齡呢家嘢，真係搞唔掂。Best friend 啊，係啊 ，best friend 啊，想聽 Malu 咩哦？想睇 Malu 出貓拳？話你哋咁樣唔得噶，咁樣要做會員先至可以有呢啲叫咩 service 噶。我已經有2米長腿俾你睇咯，係咪先？
係啊，大家如果想聽多啲我哋唱歌，都可以 follow 我哋要姑咧個 YouTube 或者 IG 啦，因為我哋都不定期會有 cover 同埋cover 係啦，不定期會有啦，即係係咯，大家都係寫速係啦，呢啲傷心嘅事就唔好再提啦，係啦，咁希望大家喺即係唔知道大家係仲翻緊工啦，定係已經喺屋企唞緊啦，希望大家都可以得到治愈嘅一下啦，因為我哋今日嘅主題都係想帶俾大家一首即係帶俾大家啲温柔嘅感覺。亚沙西要得佢，虽然我自己把声又唔系特别亚沙西，但系都希望大家会 feel 到治愈。呢个就我哋今日嘅我哋嘅命任务啊，系我谂唔到任务，命 mission， yes， 系啦。喺边度咧做会员？呢个要问 K 山啦 ，K 山开个会行啦，咁到时就会员就可以有特别嘅 service， 等 K 山决定啦，唔使讲多 follow 咗，多谢你啊 ，Sophia。我喵声俾你咧，喵！哇，唔得，好尴尬，不如你喵一声啦，好唔好？我成日惊做啦，我而家无啦要求佢做啲嗰啲叫咩被迫营业嘅嘢。好呀，沙斯，多谢你哋啊，系啊，快啲 follow 我哋要姑咧啦，系啦，咁想俾大家下首歌就开心歌嚟嘅，开心歌，梗系啦，讲 best friend 喎 ，best friend 梗系开心噶啦，系咪先？好，送俾大家 best friend。等先，未准备好，窒咗一窒，你一次啊。ありがとう、君がいてくれて、本当よかったよ。どんな時だっていつも笑ってられる。例えば離れていても。誰よりも強い味方。
都肯定有 best friend 噶啦，其实呢首歌词咧好甜噶，我觉得，即系无论系饮啖水先，无论系男仔定女仔友情啦，即系可能男仔友情会系比较热血啲啊，热血啲，跟住大家都好似唔使讲都乜都知咁样啦。其实男女都一样，即系大家都最希望有一个好了解你，跟住又好喺你嘅角度度为你思考嘅人噶嘛。所以這首歌其实系佢好多时讲咗好多我哋自己同自己好朋友嘅一啲关系上嘅嘢啦。所以這首歌系好好听，真系好听。虽然佢有啲重复啊，好多，但佢啲重复位就令大家觉得好听嘅位咯。系，大家都可以上 YouTube 听下西野 Kana 佢自己西野间内佢嘅原唱啦 ，Best Friend 系啦，打 Best Friend 就可能找不到，可能要打埋个西野咯。系啦，等下先啊。ASMR 水好喝，大家记得一日要喝8杯水，见字喝水，见我支水樽就要喝水，大家快拿起你旁边的水樽喝支水先。好了，下一首歌呢又去回一些 sad 的歌，我们很多人文歌呢全部都很 sad 的，但是 sad 得来呢又讲了很多你的心声，所以下一首歌是我们之前有 Busking 出过，是我们很久之前有出 Busking 有玩的这首歌，那就拍低了放上 YouTube， 那大家都可以听我们当其时的演绎是怎样。那今天我们带给大家就是我们自己重新又可能又 有些新的感触，新的感觉的歌，这首叫做中岛美嘉的《僕が死のうと思ったのに》，即是我翻译一下先，等一阵。我曾经想一了百了，系啦，咁呢首歌都系我自己排名榜上嘅歌啦。即系我真系好唔开心咧，我就会开晒我排名榜嗰啲 sad 歌嚟听，喊爆！哇，真系喊系一个好好嘅抒发情绪。即系人哋话少少嘢都喊，好小事啫嘛。咁你觉得唔开心就要喊噶啦，咁抒发情绪先系重要咯。咁系咯，即系我哋就希望透过呢首歌令到大家可以抒发情绪啦。咁送俾大家。我曾经想一了百了。誕生日に
が咲いたから、そのこぼれ日で歌だって知ったら、虫の視界と土になれるから、はかめここの灯台、錆びた味今日捨てた自転車、木造の駅のストーブの前で、どこにも食べ立てない心、今日はまるで昨日みたいだ、明日を変えるなら今日変えなきゃ、わかってるわかってるけれど、僕が死のうと思ったのは、心が空っぽになったから、乱されないと泣いているのは、きっと乱されたいと願うから、僕が死のうと思ったのは、まだあなたに出会ってなかったから、あなたのような人が生まれて世界を少し好きになったよ、あなたのような人が生きてる世界に少し期待するよ、先嗰首就係中島美嘉嘅《曾經我想一了百了》啦，因為其實佢好多日文歌咧，佢可能好 sad 啦，佢本身嗰個所有歌詞都好 sad， 但係咧好似嗰啲黃道漫畫咁噶，最後一定係正面翻叫你，哦，你唔可以再 sad 落去啦，你要努力啦，即係唔係你要努力嘅，即係要振作咁樣咯，係啦，咁即係大家遇到好多逆境啊，好唔開心都真係要振作，因為除咗你自己之外，其實都好少人可以幫到你。所以希望大家都有正面的心态，同埋见字饮水，我又饮水了。
喉乾啊，水好飲。大家好乖，我看到我們激生的 staff 都已經在喝水了。大家呢，如果有什麼即可能大家喜歡聽日文歌的話，有什麼歌都可以inbox 我們 IG 又得啊， YouTube 都可以留言啦，都可以說一下想聽我們唱什麼歌，如果我們有能力可以演繹到出來的話，我們都會嘗試的。大家可以快點 follow 我們的 IG， 是 yuugure_0， 未 follow 的快點 follow 啦。这首歌呢，其实是上次我们在 Kickstarter Live 都已经玩过一次了。那呢 Kickstarter 之前有帮我们录了一个cover 的版本，那呢就可以去 Kickstarter IG 的 IGTV 都可以看的，那就是 Cocolonashi 心理作用，即是DP 的这个心造事，这个 Cocolonashi 是的，心理作用中文译名是，大家都应该听过了，即如果是我的中粉应该听过了，因为上次 show 都有的，是的。我回回大家留言先啦。刚才看到好像有些要求，好像说什么什么看多一次先啦。想知道多啲男男友情嘅故事啊？呢、這个小朋友咁样唔啱啦，知唔知啊？即系呢啲嘢咧，我哋私底下 inbox 倾啦。系啦，咦，有个中粉迟到喎、哦，好似瘦咗，多谢你啊！我瘦咗呢句真系好开心啊，真系，哇，简直开心过我赚到100蚊啊，唔系，赚到六合彩仲开心，系啊，唔该，快啲俾我中六合彩，天神啊，天神，俾个六合彩机会我啊！中粉之间的斗争又来了，你们可不可以有安哥听工作人员唱，是吧，工作人员是不是想唱啊，有位工作人员唱功了得，我们这里的传闻都很唱得的，包括我们的家威老师，是的，一想到死了没得听 Maru 唱歌就觉得不可以一了百了，多谢你，这个想法是正确的，是对的，是的，大家快点留言，不是留言，是啦 ，follow 我哋，听多啲我哋唱歌，我哋希望我哋之后会勤力啲啦。咁之后我哋其实尤古咧会出翻多啲出翻多啲 busking 嘅。不过我哋都唔系好似人哋咁勤力，日日都喺度嗰啲啦。但如果大家经过 busking 嘅地点，真系唔定噶啦。咁大家如果见到我哋，都可以同我哋打声招呼啊，tap 下我哋咁样噶啦，系啊，好正 ASMR， 正啊，梗系啦。这支麦正啊，真系呢支麦咁清晰嘅声都听到，系啊，见面咧后面咧有盏灯咧，其实好得意啊！我见到佢，留意到佢咧，佢有深深同埋红啤啤，跟住咧呢个就系呢支麦个盒嚟噶嘛，系咪啊？系啊，呢支麦个盒都好靓咯，好想拥有啊！可唔可以 sponsor？ 好正喎、啊，好叻！加埋呢个红红灯，系我哋个猫嘅画面，仲系直播咁。大家如果唔想听歌，就瞄咗我哋听睇猫啦，都系一个方法嚟噶嘛，系咪先？系啦，去 follow 我哋要姑咧底线零啊！听讲有工作人员就嚟生日，突然想听猫奴唱生日歌，好唔好啊？你哋得唔得 ？Happy birthday 歌喎、啊，系咩曲啊？得唔得？OK 喎，你啲叫做呢啲叫應呢啲叫咩？即係應粉絲唔係粉絲嘅，係粉絲，大家係我哋嘅忠粉，應呢個 fans 嘅要求，梗係要俾啲 service 噶啦。你個朋友叫咩名啊？你留言俾我啊！我好似嗰啲日本咧，咪好興嗰啲咧，咩生日片段咧，話 Hello 你好啊 ，Malu 啊 ，Happy Birthday 啊，我係咩個邊個嘅邊個啊咁樣嘅，我係呢個 Yugure 嘅主唱 Malu 啊，係啊，咁聽過你生日喎、啊，咁我哋就送首生日歌俾你啦，你哋得唔得咧？佢哋咩啊？姜圖生日，姜B 就大班人幫佢慶祝啦，正。正啊！喂，呢个得喎，呢个得喎，已经有个 melody 喺度啦喎，唔系啊，
好，嚟啦，我哋唱日文版啦。一二，嬉しいな今日は、楽しいな今日は、誕生日おめでとう、歌おう歌いましょう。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恭喜你又老咗一岁啦！正啊正啊正！生日快乐！咁大家如果有呢期都生日嘅人都祝你哋生日快乐啦！耶！系咪好突发咧？我哋有求必应啊！呢啲叫我有个同事生日叫安妮。Annie 本人開心，哦，你哋嘅 friend 係同步，唔係同埋同步，啲叫咩 ？share friend， 唔係，誒呢啲叫 common friend，common friend 係啦。Annie， 安妮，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 誕生日我咪得到。生日要開翻嚟播，不如整個呢個生日版嘅 cover 啦，我哋雖然好似冇乜嘢玩咁。大家生日快啲嚟听翻我哋啱先一分钟之前首歌啦，开心一下。诶，有人赞你喎，型啊，吉他手，开心啊佢，即刻劲开心。我哋全部人都咁型噶 ，OK？ 诶，好，讲多嘢添。想问大家下一首歌，我哋由呢个开心嘅感情换转翻去呢个 sad 嘅感情啦，又要呢首歌上次都玩过啦，系啦。是就是心理狀剛才說了是的那講多次給大家聽這首歌的 MV 呢其實我很喜歡的因為它講緊這個機械和人類女仔的故事那詳情講那麼多大家可以上 YouTube 聽回你打心跟著做事的做然後就應該會找到的是的這首都是一首很值得收藏的歌是的想問大家心理狀ねえもしもすべて投げ捨てられたら笑って生きることが楽になるのまた胸が痛くなるからもう何も言わないでよ
優しくしないでよ。どうしても僕には理解ができないよ。言いたいよ言いたいよ、言葉で教えてよ。こんなの知らないよ、一人にしないで。ひどいよ。玩 live 咧嘅好處咧係咪？好處就係咧，每一次玩都唔同 feel， 每一次玩都唔同嘅演繹。呢個就係可能大家中意聽 busking 就咁解，即係其實啲歌都係來來去都係嗰啲嘅啫嘛，即係大家中意聽嘅歌。但係點解即係好似演唱會都係啦？點解一首歌要唱兩次啫？因為佢每次演繹都有唔同嘅 feel 咯。即係呢首呢個其實就係唱歌可以帶俾人嘅一種另外一種感受同埋體驗啦。我覺得，所以其實。係咯，中意聽歌其實是一件很開心的事，因為很多歌都即歌是支持你生命的一部分咯。即係如果有人不喜歡聽歌，我覺得很神奇咯。即係歌是呢、這個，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即係音樂真係我哋的生命咯。我哋覺得我哋玩音樂是很開心啊，可以有很多自己喜歡的東西可以嘗試，其實是一件很好的事啊。即係無論大家是喜歡。聽歌啊、唱歌啊、玩樂器啊，或者係其他拍片啊，或者係整其他嘢都好啦，即自己興趣就好中意噶啦嘛，所以就大家如果有自己興趣嘅嘢，就唔好輕易放棄啊！呢個係衷心嘅一句説話，係啊，即係係咯，喺自己中意嘅領域度發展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下一首歌咧。送俾大家呢個係一套動畫嘅 ending 啦，但其實呢首歌本身我記得應該係有隊日本 band 嘅原唱嘅，咁呢個就係一周啲朋友啦，佢就將即雨公天就會將佢再翻唱咗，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係如果記錯大家同我講啦，係就係 Canada 就啊就演就嘅就係啦，咁就呢首歌啦，但係開始之前又睇下大家的留言先。等我一陣，我一嚟又見到咩？我個仔都18歲啦，講緊咩？你哋耳朵懷孕 again， 生咗兩個雙胞胎，成隊足球隊，你哋有冇誇張咗啲啊？生咩啫？你哋唔好咁啦，即係呢啲生物學嘅嘢，邊有可能先得噶？係咪又係嗰句？認真你又輸了，我唔應該咁認真你哋嘅。系啦 ，YouTube 咧有得重温我哋上次嘅直播嘅 cover 啦，系啦，大家留意多啲我哋Kickstarter嘅網站啦。佢之前咧都有好多直播咧，有存檔嘅，大家可以聽翻，全部都正啊，懷孕啊，知唔知啊？嗱，我都已經飲咗三次水，大家飲完一杯水未咧？見字飲水，見樽飲水。誒，有位新朋友喎，可樂你好啊，笑喊喎，即係你係對於呢個飲水又笑喊啊，定係對於呢個足球隊笑喊？應該都係足球隊噶啦，係啦，有啲飲水好重要啊。JC 琴魔，有人讚你琴魔，十指琴魔，你知佢有十隻手指，係啦。再勁啲，似生多兩隻出嚟，十二指琴魔，乜都得，彈曬成副琴都得。咁佢要八隻手指八隻手指？八十八隻手指係八十八個琴鍵，八十八隻手指，正啊！
勁恐怖啦，應該。如果真係有，可以諗呢個係一個拍片嘅 idea， 我覺得呢個諗法非常之有趣，大家。係啦，又係 ASMR 時間，冇水水飲，煲啊！我哋環保煲水。好啦，咁送俾大家下一首歌啦，就係我哋嘅 Canada 就啦。嚇，呢首歌都係比較 sweet 啲嘅歌，大家都可以有興趣都可以上翻 YouTube 揾翻原唱啦。嗯，或者聽翻我哋 Kick 山呢個重播啦。嗯，計劃通。嗰首咧就系、是、一周的朋友嘅 ending， Canada 就啦。咁之后嗰首歌咧，系我自己觉得啊好正嘅一首歌，佢系春泥棒。
From Yoroshika， 春雷棒这个名字好像奇怪的，但其实日文呢是 Haru Dorobo， 即是春天的小偷那解的。那这首歌其实它是有一点讲的、生命的、飘渺虚幻这样的。那详情可能大家听一下歌词，如果听得明白，听不明白都可以去回听回 Yoroshika 的原曲这样的。那呢这首歌它即我经常觉得 Yoroshika 是作到很多、扣緊你心弦嘅歌，即係佢所有歌啲曲風全部都好聽，跟住啲歌詞係表達緊好多好深層意思嘅嘢，即係我唔好多歌都係咁樣嘅，但係我自己覺得日文歌特別係呢種感覺，即係佢一句歌詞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意思表達出嚟嘅。咁就呢首歌就係《Haru Dorobo》春泥棒送俾大家啦。最近どうも暑いから、ただ風が吹くのを待ってた。木陰に座る、何が頬につく。見上げれば頭上に咲いて散る。
先嗰首咧就係 Yurushka 嘅《Hello Dorobo》。咁呢首歌其實佢睇翻佢 MV 咧有好多隱含意思嘅，隱藏嘅意思。咁講緊呢個男主角嘅老婆啦，個身體越嚟差咁樣啦。咁我覺得佢寫得最好嘅嗰句咧係。即係嗰個最尾嗰句咪，哈都哈啦，佢打就打嘅。嗰個其實嗰個意思係剩翻兩朵花嘅，係剩翻兩朵花。跟住後屘嗰句就剩翻一朵花。咁其實代表啲咩？即係個男主角變咗做孤身一人嘅感覺。咁所以其實佢嗰啲歌咧，全部都好多故事嘅。即係你每個人睇法唔同咧，你會覺得首歌有唔同嘅解釋咁樣啦。咁但係我自己都好中意首歌，因為佢真係好聽，又係 Oscar 推介嘅好歌。Oscar 係好中意聽呢類型嘅歌嘅。咁之後咧，同大家傾下偈先啦，不如睇下大家有冇啲 feedback 先。希望今晚可以一路聽貓奴把聲，一路發個好夢。好啊，唔係我夢就得噶啦。多謝你哋啊！依家都原來都直播咗個半鐘啦。咁依家就送俾大家最後一首歌啦，就係我哋嘅上次玩過一次嘅，係我哋 Lisa 喺呢個《Sodorado Online》度嘅主題曲，叫做《Catch the Moment》，送俾大家。Could be
したり君が振り分かなくなって聞きはしたタイミングがだけど嬉しくなしてるなだして集めた一秒を永遠にして行けるから僕の声が響いた時に始まる命のリミット心臓がカットしてる叶えても叶えても終わらない願い汗をかいて走った世界の秒針はいつか止まった僕を掘いでゆくあと何回君と笑えるの試してるんだ僕を Catch the moment 逃さないよ僕はこの時をつかめ Catch the moment就是我們今天唱過的所有歌啦，那我們就其實都唱完了，那就多謝回 Kick 山和 Espresso Studio 啦，還有 Kick 山這裡有我們有幾位的工作人員嘉威，跟著 Koda、Annie 和小雞的幫手啦，因為他們真的很早來 set up， 然後又在這裡聽了我們唱歌那麼久。系啦，咁咧，大家有兴趣真系 follow Kick 山同埋 Special Studio 嘅 YouTube 啦。咁佢哋之后会陆续有好多唔同嘅 show 会直播 show 嗰啲啦，大家都可以听一下啦。即系有唔同嘅曲风都有嘅，即系咩都有咁样，即系音乐咁样啦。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咁同埋我哋 Yugo 咧自己嘅 IG 啊、Facebook、IG、YouTube 都可以 follow 一下嘅。咁我哋之后真系会努力啲出歌嘅，大家快啲 follow 定我哋，咁啊可以之后一出歌就即刻知道啦。系啦，咁多谢大家今日支持啦，我哋几位。中粉啊，好好啊 ，on encore 冇 encore 啦，水饮晒啦，喂，声沙啦已经，你睇下我ASMR 嚟啦，声沙嘅 ASMR。大家如果想听我哋再唱歌，就留follow 我哋 IG 啦 ，follow 我哋YouTube 啦，咁之后我哋有歌就会出俾大家听噶啦。好，多谢大家今日嘅直播就到呢度为止啦，多谢晒，多谢大家，拜拜，拜拜，拜拜。彈緊嘢掰唔到，拜拜。